好，大家好啊！我係 Share with me Lawrence 啊，今日教大家用一個新嘅 e-ticket system。好啦，咁呢個 e-ticket system 係做咩嘅咧？咁係for大家可以查詢一啲問題嘅，解答一啲問題。咁陣間再講解下。好，我哋依家登入咗後台先，咁我多謝36603李小姐借個 account 俾我，借個後台俾我做示範。好，咁我哋咧就依家開始啦。咁你哋入到去後台之後咧，嗰個 background 咧應該都係咁嘅樣嘅。好啦，然後我哋咧就會去右邊呢三畫撳一下，然後咧你就會出咗個 list 出嚟嘅。咁呢個 list 咧，然之後碌到最低，咁你會見到有3個字 New Travel Ticket。係啦，咁我哋撳入去啦。好啦，咁呢個 New Travel Ticket 咧係有啲咩用嘅咧？好啦，嗱佢咧最主要係咧幫大家解答日常唔同嘅問題啦，就譬如佣金問題啊、commission 啦，又或者係你登入唔到啊，又得嘅。咁你見到下邊第二格呢個咧 reason 咧，佢有個右邊個格仔，你可以撳入去望一望嘅，你見到嘅會係啦。好啦，又或者係排位問題啊，可能棵樹唔啱位啊，可能想改上先啦，可能想改下先啦，唔同棵樹唔同腳擺唔同嘅位啊，又或者可能係我明明係 GEP 嘅，但係佢依家仲係話緊你 GED 啫喎，係啦，咁類似等等呢啲咁嘅問題啦，咁你都可以自己喺後台度撳入去呢一個 ticket 度做呢個申請嘅，咁大家都方便啲，咁你自己又可以 keep track 到究竟客服有冇福利啊咁樣嘅。好啦，咁然後啦，咁我哋入咗去呢個 ticket 度啦，咁然之後第一個 subject 呢度咧，你就打一個題目，譬如標題咧，咁你想問咩啊？問可能關於 commission 嘅問題啦，咁打 commission 啦，係啦，跟住咧你可以打埋自己 ID 上去嘅，係啦，咁好，然之後咧下邊呢度 reason 咧，你就揀因為我係 commission 問題，咁揀 commission 啦。如果你係登入唔到嘅，或者係密碼 email 又啱，點解登入唔到咧？咁樣係啦，咁呢度都係問得到嘅。咁然後 other，咁其實咧中間呢3個咧用作不大嘅，因為如果你要買 product 買產品嘅話，咁你就可以親臨客服嗰度買啦，又或者上網自己買都得嘅。咁但係呢3個問題你哋應該會少用啲嘅。好，去到最後 other 啦，other 咁譬如係咩咧？就係關於可能排位問題啊、BVPV 啊啲分數啊唔啱啊，有啲我明明係俾100分嘅，咁樣依家出得50分啊，咁類似呢啲咁嘅問題，咁都可以自己喺呢個後台做到呢個操作嘅。好，咁因為呢個 commission 問題啦，我冇打 commission 啦。好啦，咁然後呢度有個好大嘅格咧，我嚟俾你打呢個問題嘅，跟住係啦，咁你可能會話我唔識英文喎，咁點算啊？咁樣唔使擔心，你可以打中文落去嘅。係啦，你只要打咩咩國籍嘅文落去，佢就會出翻啲咩文俾你。係啦，你打中文，佢就會回應，用中文嘅方式回應你嘅。係啦，如果你打德文咁樣，佢用翻德文回應你㗎。係啦，咁視乎翻大家想用咩語言同佢溝通啦嚇。好，跟住之後下邊呢度啦，就寫住 email me when this ticket is updated。咁呢個就代表當呢個 ticket 咧，佢有回應嘅時候咧，咁你嘅電郵都會收得到通知嘅，係啦。好，跟住再碌低啲就係寫住 create support ticket。咁你只要撳到呢個掣咧，咁你嘅 ticket 就會出咗去㗎啦嚇。好，咁我哋咧就咁完成咗呢個叫做呢張 ticket 㗎啦。咁你話咁我點樣可以 check 翻究竟佢有冇回覆咧？好，我哋基本上都係去翻右邊呢3畫呢個位，撳一撳，好，然後落到最低，都係最低啊！嗱，今次咧我哋尾二寫住 active travel ticket， 即係話俾你知，究竟有 ticket 係仲係在狀態嘅，即係有問題嘅，佢未解決晒嘅，係啦。嗱，咁你見到 active support ticket 咧，你會見到有2個嘅呢度。咁其實因為咧，我已經做咗2次嘅 test 㗎啦，係啦。咁我譬如再做啦。咁你會見到5946 ticket number 呢個係 test 2啦。咁呢個係我8點51分嘅時候做嘅，係啦，講緊夜晚啦嚇。咁然後啦，
咁你見到 current status 即係現在嘅狀態，寫住 open ticket 嘅意思就即係話呢個 ticket 咧仲未完成，仲未解決嘅，係啦。咁我哋右手邊有個 view 字嘅，撳一下，咁然後我哋入咗去呢張 ticket 度，我哋睇到入邊嘅資料啦，咁年月日啦、時間啦等等嘅。好啦，咁然後咧嗰個嘅標題咧就係 test two 啦，咁然後頭先好大嘅格仔入邊咧係 test two 啊，我都係寫咗 test two 落去嘅，咁然後見到冇其他嘅回應喎，係啦，咁呢度咧有一個大格仔喎，係咩嚟嘅咧？好啦，咁當大家咧如果出咗一張咁嘅 ticket 嘅時候，咁有陣時對方未必知道你想問乜嘢，又或者係你問嘅問題，你俾唔夠足夠嘅資料佢去解答你嘅，咁佢就可能會喺張 ticket 嗰度咧問翻你，你可唔可以補充下啲資料咧？好啦，咁我譬如啦，我明明應該有500分嘅喎，咁樣點解依家冇嘅咁樣？咁佢就可能會問你，咁但係你嘅資料唔充足啊嘛，佢可能會問你點解你會有500分啊？你係買咗嘢啊？你推薦咗人咧？定係發生咩事？你點解會有500分？係啦，咁佢會問你呢個問題，咁你就喺呢一個咁大嘅格仔入邊，你再打翻落去，點解你會有500分？咁可能因為我推薦咗人啦，咁所以咧我有500分咁樣，係啦，OK，咁對方咧就明白理解，跟住佢就會幫你去解決你嘅問題㗎啦。跟住下邊你就撳一下呢個 update support ticket，咁你當係你寫信俾佢，咁你撳一下，咁佢就會見到你嘅信息㗎啦。咁對方見到你嘅信息嘅時候，佢就會解答你嘅問題。當佢完整解答完你嘅問題嘅時候，佢就會喺頭先 active trouble ticket 嗰度，然後喺呢度咧，你就會見到可能resolved 或者 close 係啦。咁佢就代表話俾你知，你呢張 ticket 已經解決咗啦。OK，咁就係咁樣。好，多謝大家收睇啊，thank you，拜拜。